我哋成日都話沖繩好唔日本，係確實因為沖繩咧少好多和式嘅元素，例如酒店咁啊，通常都係 resort 啊，咁所以都係西式嘅 hotel。今次我哋開箱俾大家睇沖繩唯一一間嘅和式溫泉旅館名家珍莊。こんにちは。轉幾多個圈啊？好似2.5度嘅。仲使乜轉翻先至敗㗎？咩啊？你偷教我啊！大丈夫。小学生お茶会になんか1回參加したことがあって1、2、3回そうだった呢個小朋友咧喺小學1年班嗰陣時咧參加過嗰啲咧茶會，教點樣去轉呢啲嘅。係因為咧佢掛住玩茶會，然之後唔記得要上英文堂，然之後嚟接嗰個咧喺度打鑼咁揾佢，好嬲啊 ！Sorry 啊，唔係正式嘅轉，因為我都唔記得咗點樣轉。我記得我20頭歲嗰陣時咧喺東京學過1次咁大把，我淨係記得喺度咁樣轉，然之後覺得哇！咁多 rules 嘅，唔知2.5個圈定乜鬼嘢，又唔知點樣飲。Anyway， 唔係我有呢一方面咧，我就冇乜認識，所以求其轉俾大家睇。嗱，我哋想話俾大家聽，呢度係真係一間好和式，仲係好靚嘅和式嘅旅館嚟嘅。佢咧有個地圖，你睇下個溫泉好靚啊！冇啊，頭先佢淨係話我哋間房喺2樓，而呢一層已經係2樓。溫泉喺1樓，有分朝頭早同埋夜晚嘅。由而家 check in 3點之後，去到夜晚11點半咧，係有桑拿喺裏邊可以用嘅。朝頭早嗰轉咧，6點開始去到10點咧，就唔可以用桑拿，淨係可以去浸嘅啫。咁咧，我哋咧就 join 咗有早餐嘅 plan。咁我哋就揀咗有咁遲得咁遲9點先至食。嗱，呢一間日本旅館咧係俾大家11點先至 check out， 所以咧朝頭早好多時間可以慢慢喺度享受。我再轉多幾鑊先。唔怪得你啊！沖繩唯一一間和式旅館，邊有機會俾你玩和式嘢啫？呢度就同咧日本本島嘅溫泉旅館一樣啦，佢哋會喺你出外即係離開呢間房去食晚飯嗰陣時咧，幫你去鋪床啦或者移床㗎。咁我哋3個人咧其實係本身佢哋預咗1張2張，然之後咧第3張就係趁我哋唔喺度嗰陣時咧幫我哋行出嚟㗎。咁但係因為我哋想3個瞓埋一齊啦，我哋就要求佢將2張拍埋一齊，咁佢就幫我哋整咗一張好似 Hollywood Twin 咁樣。所以咧客人嘅要求咧同佢哋講咧，佢哋就會盡量去配合嘅。咁當然啦，我哋呢張床基本上係一陣間俾 Mia 玩喺度 hea 睇電視咁嘅啫。So far 我哋個感覺真係好好，因為咧好似即係離開咗沖繩，去咗本島旅行嘅咁嘅感覺。因為個裝修啦、service 啦，同埋望出去嘅景係同平時好唔同啦，都真係好有旅行 feel 咯。嗱，但係呢度住得開唔開心咧？我哋瞓埋今晚，聽朝食埋早餐，再同大家 review。嗱，講明啊，我哋得到 permission 可以影㗎。跟我哋嚟睇下嗰個大浴場啦。沖繩唯一嘅和式溫泉旅館。
係裝咗有早餐嘅 plan，個早餐一嚟到咧，已經係豐富到好似睇咗就已經飽晒咁，好似咧仲多過我哋去食自助早餐攞嗰啲份量。嗱，對住個咁靚嘅海，梗係心曠神怡啦。然後佢呢一餐拎出嚟嗰時真係好靚咯，好和色啦。嚟到咧可以揀 juice 牛奶啦。我覺得最靚係呢啲碟啊嗰啲咧，好似喺日本咁耐係第一次有人用呢一個咁嘅形式，係嘛？呢個形式真係好 neat，佢一座咁樣一倒調轉金字塔咁拎出嚟，然之後逐層擺咧，又方便又 neat， 唔使因為咧通常咧去到好多日本旅館咧係擺喺車度逐樣拎，然之後你覺得哇搞掂未？即係成個 presentation 係好靚好舒服咯，令人覺得。咁我哋就揀咗，我同爹哋係揀咗粥嘅 ，Mia 咧就揀咗白飯，真係好笑，居然食白飯，有個小朋友平時唔食白飯。嗱，白飯粥同埋咧味噌湯咧係任裝嘅，好 typical 有魚啦，咁亦都有 sashimi 啊、沙律啊，即係呢啲好 typical。呢啲咧係咧好多時夜晚溫泉旅館出嗰啲好似懷石料理嗰啲一碟碟仔嘅都有咯。呢啲咧通常係配飯食啦，蘇花食佢個湯唔鹹好味。呢一間旅館咧俾我哋一個真係好奇怪嘅、好奇幻嘅感覺。佢係一個俾你傳統和式服務嘅一個旅館，成個形式由你入門口開始換鞋啦、service 啦，然後帶你入房啦，再跟住就係你中途出街去晚飯嗰時，佢入嚟幫你去拍床啊，嗰啲動作其實全部都係一個傳統和式嘅旅館嘅做法嚟㗎。但係乜嘢奇幻呢？就係我哋望出去有一個好靚嘅沖繩嘅海，所以係俾我哋一個好特別嘅感覺咯。我哋住喺沖繩都覺得好似去咗日本本島旅行咁，但係又望住個沖繩嘅海，一個好 mixed feeling 嘅一個感覺。然後我哋以為咧呢一種溫泉旅館啦係冇乜日本人嚟，特登係嚟到沖繩去入住，但係其實我哋咧都見到有幾家日本人會嚟呢度玩嘅。然之後咁我哋以為會有好多外國人啦，咁確實係有外國人啦，有台灣人啦。然後咧呢度帶領我哋入嚟房嗰個咧就話舊歷新年嗰陣時，好多香港人啊、台灣人啊同埋大陸同胞咧嚟呢度住，差唔多住到爆滿咁滯。其實可能咧有啲香港人啦、台灣人咧都認識呢間酒店都未定，但係其實佢房數應該都唔係好多，所以咧呢個開箱咧都好值得大家睇，我覺得。對我哋嚟講最特別就係咧喺房裡面有一個浴室，有個 bathtub 咧係好舒服，可以喺度浸之餘係真係夜晚可以開住門望住外面，所以咧我哋覺得咧呢一間溫泉酒店係好適合秋天、冬天嚟沖繩玩嗰陣時住嘅，因為你開住道門咧係有涼風。我諗咧，由12月去到4月咧，都係會有涼風。你喺一路浸嗰陣時，都會享受到。係沖繩做到呢一樣嘢，我哋覺得真係好 amazing 咯。我哋最中意咧係早餐裡面沙律上面嗰個沙律 dressing， 真係好好味，真係好難形容。佢係唔係酸，又唔係即係好攻鼻嗰啲 vinegar 嗰啲味係冇嗰啲，但係佢係好香。應該係落咗麻油，但我哋唔知落咗啲乜，總之係哇好好味，好 amazing 嘅啲味道。然後床咧雖然咧唔係真係直接瞓落地下榻榻米啦，但係佢個床架嗰啲好硬，所以咧都係好類似瞓地下嘅感覺。然後爹爹好中意佢哋張床褥 ，Mia 亦都好中意張床褥，覺得夠晒硬啊，好正咯。但係咧又唔會硬到好似瞓地下咁樣嘅，所以個硬度應該咁講適中啦。然之後嚟到呢一度住咧，我哋建議大家一係咧就食埋呢一間酒店嘅晚餐。如果你係想去恩納村呢度附近嘅餐廳嘅話咧，建議你早啲預約，或者你嚟到嗰陣時睇下可唔可以叫 front desk 咧幫你打電話去預約先，因為有一啲咧望落去啲價錢比較合理嗰啲咧，佢哋5點半已經爆咗。我哋冇等嗰間，然之後去第二啲睇啦。有啲係可以係正常價錢嘅2倍。咁因為我哋係在地人啊嘛，知道有少少 rip off 咧就走人啦嗰啲。咁我哋後尾揾一間咧，咦啱心水嘅食堂，價錢同沖繩其他地方一樣喎，咁覺得好超級良心價，咁所以咧我哋咧就食咗一間附近嘅食堂啦。恩納村咧喺淡季嗰陣時，
一啲比較 popular 嘅餐廳都係可以爆滿嘅。所以咧，我哋建議你一係喺酒店裏邊食啦，或者如果想喺出邊街食咧，早啲預約啦。又或者係你可以預約第二啲酒店裡面嘅餐廳，咁當然可以嘅。咁所以都係點都好預約就冇死嘅。如果唔係咧，夜晚揾食艱難嘅。呢一間係沖繩唯一一間和式嘅旅館嚟㗎，我哋真係好建議大家嚟試，因為佢俾大家一個好舒適嘅感覺之餘，你係可以見到個咁靚嘅沖繩海㗎。大家咧，如果咧秋冬嚟沖繩嘅話咧，可以試下住呢一間旅館嘅。如果你唔想嚟到先知道你想去嘅鋪頭已經執咗笠，咁就快啲訂閱我哋 OK Family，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啊！